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，今次同大家開盒咧係古董嚟嘅，87年經箱咧，原來有一架1:12嘅頭驅車，應該話頭驅車之中，遙控頭驅車之中咧非常早嘅。咁多謝13樓細樓門教委嘅朋友路人甲借出呢啲咁嘅珍藏啊！即刻開始。87年咧係4驅爛路車嘅風光嘅年代，8幾年至到9幾年都係啊。咁啊，所以咧87年如果有個咁嘅平路頭驅1:12咧，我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啦嚇。依啲時間咧，我記得咧，除咗架 ABC 之外咧，冇乜其他廠係會出架細少少嘅 touring car 1:12啊嘛嚇。同埋咧頭驅咁，你而家望到嘅呢幅相咧嚇，就一啲都唔似係爛路嘅，係平路嘅多啦。咁而呢一架咧本田 CRX 啊，咁千祈唔好以為咧當時係同田宮嘅 Civic 競爭喎。田宮嘅 Civic 咧要去到93年先出第一部 FF01嘅頭驅車。咁啊，所以咧如果你話經箱定係田宮較早出呢個頭驅車，一定係經箱啊！竟然係有啲咁嘅嘢。嗱，87年咧田宮係出緊呢啲車，咁我相信咧當時咧啲人係玩4驅爛路嘅最多啦嚇。個 Hot Shot 啊 ，Grasshopper 84年開始，85年咧就搞到同埋其他廠都係啦嚇，就 Yokomo 啊等等啦嚇，又或者 RC10啊，令到咧所有嘅人都向住4驅啊或者後驅嘅爛路車進發。呢個就87年啦。咁啊，第一架頭驅車咧，田宮要去到93年先出，就出咗呢架 Civic， 咁亦都係 Honda 嘅。咁如果你話我而家手頭上呢架咧似係 Mini Cooper 嘅，咁亦唔啱喎。Mini Cooper 94年田宮先第一架出 Mini Cooper。如果你話4個轆嘅距離啊、闊窄啊，真係好似而家我手頭上呢一架。咁但係邊個早啲啊？呢個94年，原來咧經箱咧87年已經有架類似咁嘅嘢出軌咗。咁咧我就冇辦法揾到呢架車有任何嘅 eBay 買賣啦嚇。如果你揾到嘅快啲留言。但係咧當時87年12000日元就有一架咁嘅1:12嘅頭驅車啊，12仔嚟。咁當然要講下佢嘅賣點啦。佢而家呢度講咧就係頭驅嘅，亦都咧好準確嘅過彎嘅。咁咧全部4輪獨立避震，仲有咧雙搖臂，有油壓。OK， 仲要 moderate cost， 即係話咧價錢係好相宜嘅。咁啊 good handling on smooth and rough tracks。咁嗱，佢而家咧呢度就係話，無論係平地同埋爛地嘅地咧，稍為爛嘅地咧都適合嘅。咁所以咧呢架車咧唔係平路車啊。嗰陣時佢哋都知道，喂，爛路車先係主導嚟嘅。咁咧如果第一架遙控車買嚟玩嘅話，呢架適合。OK， 咁啊 beautiful styling， 咁當然即係話佢嗰個車嘅車外表都象真嘅，唔係單止個殼嘅，仲有啲碌鈴啊、胎紋啊咁樣嘅。送埋個 Le Mans 嘅 Stock 05D 嘅摩打。咁咧車頭咧有差速，咁仲要咧係 strong durable aluminium line-on steel。and ABS parts 即係由幾種物料造成啊，鋁啦、尼龍啦、鐵啦，同埋 ABS 都有嘅。講到我覺得好精彩，好12000日元。你哋如果見到有啲咩 eBay 壞啲話俾我知啊，你望下啦嚇。個摩打有送埋嘅車頭，跟住咧就推動一個大嘅減速齒，即刻就去條軸啦。即係話咧，佢呢個設計似當時嘅12仔 pan 卡 ，OK， 唔會再有其他減速齒啊，唔係好似田宮咁咧，好鬼多個減速齒先去到條軸嘅，佢就直接喺呢度。咁即係話呢度差速喺呢度，應該有條打橫嘅軸過嚟，跟住又有再條曲軸推動依邊呢個轆。咁啊睇嗰條曲軸定係慢向軸啦，但係望落去咧，你睇呢啲部分同日後嘅
田宮都好相似啊，見到咧係雙搖臂嘅，下面就好長，呢上面好短嘅喎，好得意。咁跟住咧尾都係有下搖嗱，呢條下搖臂係咪好新穎咧嚇？87年波頭下搖臂，波頭上下搖臂啊！87年啊嗱，咁咧呢個係尾軸嚟嘅，個尾嘅擔嚟嘅，所以冇尾冇軸啊，油壓彈弓。咁個彈弓好得意嘅，又係一個金字塔形狀嘅彈弓啊，下面幼上面粗嘅。咁成個車應該有啱就見到車殼嘅，咁樣冚住架車咧，大泵把啦，仲係即係因為第一架適合第一架初學嘅遙控車，咁大泵把咧就難撞爛啲嘅。跟住有兩種顏色選擇，一種係紅，一種係黃，睇嚟都好靚嘅。咁如果你 CRX 咧，你係有印象或者特別有興趣咧，呢架車咧可能你都買咗嘅，有就快啲講啦。咁呢邊約莫望到成架車係咩形狀嘅嚇？咁呢個變速嘅電咗喺呢度嘅啊，有啲似86年嘅959。咁嗰個機械變速就喺呢度啦嚇。咁個 servo 咧推即係呢個油門 servo 咧喺後面嘅。前面嗰個師傅應該喺轉彎，師傅應該係好前啦。舊電係打橫擠1:12啊，非常之逼夾嘅啊 ，compact。跟住後面，咦，好似有一嚿 toe-in out 尾 toe-in out 啊，呢個幾先進。嗱，我係第一次打開盒啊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我冇偷步，因為呢輪咧實在太多正嘢啦嚇。哇！OK 嗱，望到咧條車胎咧係有少少變白，咁咧呢度有堆刊物，包括咧就係咦咁得意，有車長嘅資料。嗰陣時呢個車長都而家都唔知仲健唔健在啦嚇。跟住綁住電嘅嗰兩條索帶喺呢度，咁有說明書，陣間先打開呢一份。即刻睇下架車先嚇。誒，原來係冇砌任何嘢嘅。咁當然我就知道 NIB 啦，但係我唔知道咧，原來你係需要自己組裝，完全組裝係靠個顧客啦。嗱，87年嘅經箱咧，如果呢架車係呢個殼係跟呢架車嘅話咧，即係佢有個別嘅包裝。咁咧，裡面感覺上仲有一陣protective film， 即係有陣保護膜嘅。前面出面有個膠袋，哇！咁樣嘅保存得好好。咁你而家望下個大細啦，好細架嘅。咁但係你話個長短嘅大細咧，就好似長過田宮嘅Mini Cooper 少少。個闊窄差唔多啦嚇，真係唔可以話到俾大家聽。咁啊，大家即係個比例約莫，大家又睇到啊。嗱，近鏡睇下啲車胎咧，開始有啲變白。87年嘅經箱嘅車胎，嗱嗰啲紋咧，哇，好精細嘅車胎紋。嗱，你有冇睇？你有冇其他遙控車有啲咁精細嘅車胎紋咧？啊，呢個真係得意啊！因為佢又話喺平路同埋少爛路都有機會行得到嘅，你望下。咁我唔知道 CRX 係咪愛嚟咁樣用咧？係咪 Rally 車嘅一種嚟咧？咁但係啲胎真係好得意啊！咁跟住咧就車鈴咧就係一個即係一 one piece 嘅車鈴啦。咁有個05摩打，呢個05摩打應該咧就係一個比較普通又快過540少少。又慳電又冇啤鈴嘅摩打啦，應該就係啦。我見唔到有啤鈴，咁亦都唔可以改，即係進角嗰啲。咁但係佢有埋電容噶啦，照玩就得啦。咁咧摩打齒有一個附送，真係有狗骨同埋有呢個狗骨杯嘅。咁你呢兩支狗骨金屬嘅。咁啊有啲係俾膠嘅，咁但係經箱今次咧就冇呃我哋嚇，俾金屬嘅狗骨。
金屬嘅狗骨杯。咁咧呢兩支咧應該係個尾嘅軸嚟嘅，尾啊即係左右空轉軸嚟啫嚇。咁跟住摩打咗啊，依家摩打咗比較纖細，一體成型嘅嚇，係應該咧就係倒模倒出嚟嘅金屬。跟住咧有一支橫軸，嗱呢支橫軸咧就係左右駁住車頭嘅。咁啊，佢就唔係佢由於係獨立避震啦，所以咧呢度一定要左右駁住，等佢嗰兩支狗骨就分開咁做嘢啦嚇，幾好。咁呢一橛一定係砌落呢一度啊，呢一個狗骨杯咧一定擠喺呢一度。跟住咧有一個哇，當年擠到而家電咗啊！咁呢個機變犀利啦啩，咁靚87年嘅嘢擠到而家。咁立令真係保存得好好。跟住咧4支油壓，咦佢有條罅，意思即係話咧，我冇擰到實晒，咁咧可能要加啲O-ring 啊咁等等喺裡面先可以運作。咁但係今次咧就真係搣走咗嗰個油壓油啦嚇。嗱呢啲就係因為要寄過嚟，所以咧即係由一個地方寄去一個地方咧，有一段時間咧就唔準。貨物即係寄倉貨物咧，係裡面有液體嘅，咁啊攞咗個油壓油出嚟。咁呢盒零件咧係大家都有眼福嘅，因為咧係打開咗嘅，兩邊都打開咗。咁我睇下裡面有啲乜啦，大家一齊開下眼界啊！一睇就睇到咧有底板啦，有啤領啦，哇好多嘢喎！即係你話要砌起佢咧都唔容易喎，仲有一啲零件咁睇下，逐包望望先啊！咁呢包咧應該係雙面膠紙，咦？仲有個變速嘅部件。OK 嗱，如果用一塊玻璃纖維做變速嘅轉動部分咧，就即係話咧，佢哋應該可以褪後嘅，因為嗰兩個極咧應該又係唔係掂住嘅。咁應該有啲金屬件擠喺兩邊。咁應該有啲彈弓仔，冇錯啦，有啲彈弓仔咧，去令到嗰個接駁嘅時候咧就唔會呢個接觸不良啦嚇。咁呢度有轉向嘅 servo saver， 可能係一體過嘅，即係跟住個 servo 一次過砌埋之後直接駁落個 servo 度嘅，好似有啲殼柱。咁12,000 yen能夠有一架咁嘅車咧，就一定要多謝啲 ABS 膠料啦嚇。呢度有嘅膠料咧，包括咧係呢個係頭臂定係尾臂，我就唔肯定啦。咁呢啲臂咧有個窿仔嘅，咁即係話咧呢個設計，你話似唔似現今嘅某啲 touring car 咧？雖然佢短啲嚇。咁跟住咧就有波箱嘅，呢個紅色嗰啲部分咧應該都係波箱位置嚟嘅。咁唔知係頭定尾啦。咁啊頭嗰個就係波箱啦，尾嗰個就係尾擔。咁呢扎嘢咧都係好輕嘅。咁咧呢個係叫做一個象真殼，咁所以咧我都覺得哇！呢樣嘢值得讚。有倒後鏡啦，仲有呢個水撥，仲有咧電鍍銀嘅燈位，呢個係燈槽嚟，我相信係。跟住有啲膠泵把。我應該最早講呢一塊底板嘅。咁呢塊底板究竟係乜嘢料咧？我感覺上我應該唔係鐵嚟或者鋼嘅，應該係合金類嘅一種啦嚇。可能就係嗰啲即係早期嘅 Duralumin 啦嚇。咁佢又有接位嘅，應該係閘出嚟嘅，咁所以咧應該唔係好貴。咁但係有接位有啲凹陷嘅位咧，即係話咧，如果你要前後咬攣佢咧就難啲嘅。咁我愛嚟一個鞏固作用嘅。咁裡面仲有啲咩咧？仲有依個我相信係二樓板，二樓板係塑膠嘅或者 ABS 啊，唔知啦，應該係 ABS 嘅膠料嚟。跟住仲有個依個睇嚟係泵把，都係 ABS 嘅。咁咧仲有一啲膠料，呢啲我完全認唔出係邊啲位置啦，即係車架裡面嘅啲部分嚟啦。咁佢又都有啲轉向樣子嘅東西啊，咁唔知係車頭定車尾定係4個一模一樣啦。睇嚟係4個一模一樣嘅轉向部分，因為咧個車尾都轉到彎嘅，車尾都可以咧調校個 toe in。
因為用波頭啊，嗰陣時嚟講咁樣嘅設計咧，真係好先進。咁呢包咁細小嘅嘢，我就唔知係乜啦。除咗呢兩個比較認得到係六角，我嚟鑲住個碌嘅嘢之外咧，呢啲咁細小嘅殼柱仔，唔知係咪真係殼柱嚟咧？呢個唔肯定啦嚇。咁呢包雖然係叫9號袋啊，但係咧好多螺絲，睇嚟一早要打開㗎啦。裡面除咗有螺絲，仲有絲帽啊、戒指啊。咁有兩種螺絲，包括機瓦嘅螺絲同埋粗瓦嘅螺絲都有嘅。好，我頭先睇錯啦，唔係啤領嚟嘅，全部俾晒杯士，12,000日元咧。原來用呢個辦法咧，令到嗰個生產價值平啲。咁啊賣俾我哋亦都可以賣平啲啦。全部係金屬杯士啦嘅 bushings。咁咧呢啲彈弓睇嚟就係油壓嘅彈弓嚟㗎啦。即係個支撐成架車啊，咁4條應該係一模一樣嘅，成一個金字塔形狀，即係呢邊幼啲，嗰邊粗啲。咁應該咧就係有 progressiveness 嘅，即係應該有呢個累進嘅 progressivity 嘅。咁咧就又有波頭啦，啲細嘅波頭，仲有一啲推杆。亦都有偏，即係呢啲偏咧，應該咧就係嗰啲搖臂嗰啲偏嚟嘅。同埋咧，我最想望到嘅嗰個瓦叉齒啦，哇！但係嗰個瓦叉齒裡面嗰啲衛星齒咧，咁鬼感覺上好脆弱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換個勁啲嘅摩打，我都唔夠膽啦嚇。因為佢呢啲衛星齒咧，就成個齒見到嘅，唔會有一邊咧有塊膠去補強啊，咁所以咧係真係有機會斷嘅。咁啊睇嚟得有四粒定3粒咧？有4粒嘅，4粒好啲啦嚇，越少就越危險啦。因為咧佢用晒即係4粒嘅力去推動嘅，咁有4粒瓦叉齒去承受個力又會好過3粒，3粒又好過2粒啊咁啦嚇。嗱咁呢塊咧真係好直板嘅一塊卡紙咗嚟嘅，浪高架車少少，但係你可以望到呢個1比1嘅車嘅大細啦嚇。我用隻手嚟大家望一望1比1嘅呢架1比12頭驅車嘅大細樣貌係點啦嚇。咁如果你真係對於日本好熟悉嘅，咁你望下呢一張紙有冇啲感情咧嚇？都好得意嘅嚇。原來咧嗰陣時咧，經商啦係會招募一啲會員嘅，咁亦都咧會幫自己嘅車場做少廣告啦。咁係咪有啲比賽準備緊咧？我唔知道。嗱，87年仲係一個會撞 band 嘅年代啊嚇，咁所以咧呢度咧就有一張紙咧係講啲 band 嘅 number 嘅數目嘅，咁咧亦都咧又係講40頻嘅多啦嚇，唔通係27嗰啲就係太多人撞，咁而家呢度咧就講40頻嘅。咁後面呢度咧就唔知做乜鬼啦，可能咧即係話咧你可以登記，等人哋知道你係屬於邊個頻啩。咁如果你係買家，你都可以寄翻去話俾佢知，你係即係作為一個顧客嘅資料啦。咁得意嘅呢張，大家唔知有冇見過咧嚇？我嚟開單用嘅，唔通唔知係乜？好，當個說明書有啲嘢唔齊嘅話咧，佢就會喺呢度補足。即係話咧，呢度咧說明書嗰度可能有啲嘢講得唔清楚，或者講噏錯咗咧，就要用一個呢個辦法啦。咁啊，並且咧叫你落啲油落去，個方向要啱啊，兩邊擠兩粒波頭落去嘅方向要啱啊，可以用呢個辦法鉗入去啦嚇。好咧，嗱，我對本田嘅頭驅車真係冇乜特別嘅興趣，但係有啲人就好中意 Civic 啊，或者好中意 CRX 嘅。咁我呢度咧又俾佢哋欣賞下呢張貼紙啦。咁呢個應該係成個尾嘅一個貼紙嚟嘅嚇。咁仲有啲車尾燈啊咁咯。
本田 CRX， 咁啊唔係好大張嘅啫貼紙。咁但係對於機械結構咧，我特別有興趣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有說明書咧，而我又唔知道發生咩事，更加要睇下啦嚇。咁第一版咧就係嗰啲好多嘢叫你執齊嘢先好開工啦嚇。你買好多嘢先行得嘅呢架車。跟住咧就即刻整邊度咧？呢個睇嚟係尾嘅部分嚟嘅，唔係頭嘅部分嚟，有摩打左嘅部分咧，即係車頭啦嚇。車頭嘅頭擔再加下搖臂啦嚇，咁但係其實佢都有講嗰啲波頭點整上去，又係用鉗咁補咩足咧，唔係好明。咁跟住咧就整車頭嘅車軸啦，呢個車軸啦插過嚟入去呢個瓦叉部分啦，跟住另一個狗骨杯啦，咁啊整好。咁啊要整個車尾啦嚇，好快啊整緊車尾。呢個睇嚟咧，唔知係車頭定車尾嘅上面啦。咁但係全部咧係日文嘅，咁啊睇嚟都係照顧內需嘅多啦。咁如果你係喺香港買，睇嚟就唔會買到呢一個版本啊。喺香港我諗經商都有英文版嘅。或者捉日英對照嘅說明書啩，咁呢個係車頭定車尾咧？我冇辦法不過 Rear 即係尾啦，車尾嘅上邊部分嚟嘅。呢嚿咧就係車頭嘅，咁咧佢都有講顏色咧，就會分到究竟邊個係頭邊個係尾啦。咁好快就已經開檔砌呢個機變啦。跟住咧又就翻去個摩打嗰度，好似最咁得意嘅嚇。咁跟住咧就轉彎嗰個 servo 啦。轉彎個 servo 咧，原來咧就楞住個車頂嘅，仲用雙面膠紙連住啊！呢個係比較失敗嘅一樣嘢啦嚇。咁即係你唔好太大力啦，個 servo 又唔好太大力啦，又唔可以過咗龍啦，轉到又唔可以碰撞啊！如果唔係，你個車係走唔直。跟住呢個咧就係推動個機變嘅 servo 啦，係打動咁擠嘅，即係打直咁擠。咁跟住好快咧就可以整埋個二樓板啦。當你個二樓板有呢扎嘢咧，就可以砌上個車度啦。好啦，嗰支油壓原來一個 O-ring 喺呢度咁樣吸入去，叫你滴滿油。跟住咧就支芯記住擠咗入去先，跟住先擰實。咁擰實咗咧，通常咧拉佢出嚟就會走翻入去。跟住冇幾耐咧，你發現拉下咧，裡面就唔會走翻入去啦。裡面有夠空氣嘅話，又谷翻出嚟，好多得意嘢啊！咁但係咧有條彈弓咁樣控制住，咁就會以為佢冇嘢啦。咁但係冇幾耐，佢裡面就好多充滿空氣啦，睇嚟。因為咧，佢個油壓喺上面嘅，慢慢滲出嚟嘅。跟住就，佢係車頭同車尾嘅嗰個轉向部分。跟住就，又整翻個車頭嘅轉向部分先啦。跟住整埋車尾啦，咁所以話係懸掛系統啦。呢個我最得意啊！發現咧，佢嗰支尾嘅 toe in out 嗰條推杆咧係可以調校 toe in out 啦，仲可以調校嗰個幾何嘅。咁呢個幾何咧就可以做到究竟係 bump steer 定係 bump in。咁如果你擠依個窿咧，就應該係 bump steer 多啲，或者咧就0度啦嚇。如果擠依個窿揀到最上嗰個咧，就應該係 bump in 啊，因為咧你撳個轆上去嘅時候，嗰條推杆就相對長咗，拱開咗，咁就變咗 bump in。咁如果你覺得架車係 oversteer 嘅，咁你係揀上面嗰個窿；如果你覺得架車係 understeer 咧，咁你可能揀低啲嘅窿。咁但係呢度係冇講嘅。呢度幾何，我又唔相信佢一句日文就講得晒咁複雜嘅嘢啦
跟住咧就鑲住嗰4個碌，咦個碌出面都有嘢攝住嘅，即係有個戒指嘅，跟住用六角啦。咁究竟點樣整實呢個六角形咧？嗱，當時嘅經商咧就有一個斜位啊，咁嗰個斜位擰實就得㗎啦，就唔使用傾偏嘅，即係唔使用條偏嘅。咁但係嗰個唔好處咧就係咧，有啲位啊擰得入啲，有啲位冇咁擰得咁入咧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攝戒指啦，嗰啲0.1嗰啲戒指啦，咁啊攝翻嗰啲虛位出嚟。咁跟住佢話要整車殼，咁由於佢覺得係初學者嘅，咁啊覺得你係需要會走去油油嘅，咁啊油係平過噴啩。咁跟住咧就教你咧整點樣接駁嚿電啦。咁我應該有個 BEC 嘅，咁個 BEC 贈唔贈送咧？我呢度唔去考究啦嚇。咁呢個機變咧就應該可以向前向後嘅。咁唔知有冇迫力啦？咁呢度有啲安全事項啦。跟住咧，如果你覺得呢架車唔夠厲害嘅話，你換 bearing 啦，換摩打啦，咁絕對有少少 option 嘅。咁跟住就係檢查部件嘅部分啦。咁呢個說明書係完。嗱，再一次多謝路人甲啦，多謝13樓阿偉。咁咧有啲咁好嘅嘢喺手摸下，同埋睇下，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如果大家都有類似咁嘅嘢，又或者有啲新模型係可以借俾我開盒嘅話咧，隨便出聲啊，我會嚟攞嘅。咁如果你喜歡呢啲片嘅，請你 like， 請你 share， 同埋免費訂閱啦。跟住個播放清單繼續睇下之前嘅所有古董啦，或者新嘅模型開盒。再見各位。